2006年2月20號夜晚煮呢個蝦子麵4個，跟住鮑魚蓮汁，呢個係我揸乾咗水嘅竹笙浸咗，今朝開始浸菜，咁啊搞掂撈埋一齊，先淥咗個麵，淥完麵跟住炒菜，炒一炒啲菜，跟住就落埋啲鮑魚蓮汁炆，再等埋呢啲竹笙落去，跟住再最尾擺埋啲麵落去撈，咁應該好食。茶菜5蚊搣開有咁多，算係咁啦，為開太多好難飯起身啦，差唔多啦，倒鮑魚蓮汁嗱，鮑魚蓮汁一茶竹笙，我再加少少偷臭啫，我媽話係靚嘅絲音，再加咗啲湯同黑椒粒。燜多陣，差唔多先搭啲麵內，再撈啲汁，咁就上碟啦。周圍都冇葱買，街市都會嗰啲唔係葱係蒜，真係慘。買葱都冇，搭翻個麵上嚟撈勻咧蒜，又索埋啲汁，冇差唔多冇汁，咁啊搞掂。